然後料紫嘅、綠嘅，你知唔知要湊齊一條多寶係要好多塊唔同高品質嘅原石，可以揾到尺寸一樣，品質可以搭配到一齊，然之後仲要係冇瑕疵，佢先可以搭配作為多寶。先做到啊？先做得到㗎，唔係做唔到。唔係攞啲雜碎啊？先俾錢先有啊，只有4個名額。嗱聲俾錢啊！只有4個名額啊！好，俾完錢咧，仲冇㗎啦 ，say 到 goodbye good night 㗎啦，準備 good night 㗎啦 ，good night good 想唔想 good night？ 想 good night 嘅，咁我就 good night 㗎啦。呢個大家 O 唔 OK 啊？哇！呢越嚟越多朋友仔。唔係，我覺得你哋想我 good night 喎，咁就 good night 啦，好冇？想唔想？唔係，我覺得你哋想我 good night，咁我 good night。我呢條今日開唔開？唔開佢都想我 good night，開唔開啦？我好想要 good night 啦。呢同我隻戒指係襯 good 晒 night 色。啦，好嘛？咁你即係呢條嘢唔嘢少啊？呢條嘢算啦，睇唔明啊，唔勉強。唔係，其實我明㗎。爭翻嚟嘅婚姻唔會幸福㗎，總會離婚㗎。我明白，但係呢條我明白咯。啫，爭翻嚟嘅婚姻會離婚。呢條我明白啦，呢條肯定係正兵。唔識俾錢，所以冇得買。唔係，阿 Candy，你 inbox 我哋小幫手。inbox 小幫手。你 inbox 小幫手唔好咁樣，你 inbox 小幫手，個個朋友仔都可以買得到嘅，個個朋友仔都可以買到。你 inbox 我哋小幫手幫你。但係前提條件係咧。係仲有庫存嘅情況下先買得到。如果4條賣晒 ，Good morning， 哇！你 Good morning， 而家夜晚你同我個 morning 啊？佢就係唔想瞓啊！阿 Bobo 要 Good morning 添啊！你咁咪？阿 Bobo 你仲有啲咩想睇啊？你 Good morning 啊？你仲有啲咩想睇啊？我唔想 Good morning 喎 ，Good morning 嘅話，我哋兩個直接劈一聲個眼揼得落嚟嘅啦喎 ，morning 啊會 barbecue 嘅喎。你仲想有啲咩想睇啊？你哋仲想睇咩啊？呢條超靚，因為咁啊，唔可以見我條腰姐。耶！唔想俾我瞓。係啊，唔想俾你瞓啊！咁樣，我攞一隻靚葫蘆出嚟俾大家。哇！滿色芙蓉綠嘅葫蘆。滿色芙蓉綠葫蘆，大家使唔使做盲盒？好啊，得3個。滿色芙蓉綠盲盒。得3個，芙蓉綠即係呢啲喎，然之後將張相刪咗佢，高冰芙蓉綠，高冰之上冇種水，仲要係芙蓉綠，而且仲要唔係薄嘅，係厚嘅。做盲盒玩唔玩？玩嘅打1字。有冇無條件信任子期嘅？卡5.9，卡6mm，卡6mm，得3個嘅啫。6mm 係厚度係咪啊？係卡5.8啦，當佢5.8。5.8係厚度。5.8 係厚度，嗰個高度係幾多啊？高度而家同你哋卡一卡。靚，哇，好靚喎！28，闊度20， 28高，20， 5.8，厚度係5.8，只有3個，肯定係高貨。攞高貨做。高冰芙蓉綠啊，大佬！高貨搞個盲盒 ，OK 嘛？咩叫高冰芙蓉綠啊？高冰嘅話，你哋都知㗎。高冰之上就玻璃啦。高冰之上就玻璃。今日開芙蓉之上冇種水啊！教咗幾多個鐘啊？教咗3個鐘，差唔多3個鐘。真係啊！你哋自己都明㗎啦。高冰芙蓉之上冇種水，又要係芙蓉綠，仲要係卡5.8嘅厚度，卡2嘅厚度都要去到過萬，卡5.8嘅厚度。只係賣1萬蚊，係咪唔貴？做咩啊？唔係，我想俾小幫手睇下呢個有幾靚。有冇16mm嘅手串？16cm。哦，16cm。413有冇16cm？阿金貨，你等等啊！我叫小幫手覆你。兩。係啦，叫小幫手覆你金貨。係啦，嗰條絕對有。有啊。刪咗張相佢。嗰個係 TK83，刪咗張相。TK83刪咗張相。得3個。我睇邊個咁勁。TK83 9888，直接加1，得3個。好靚呢個。TK83 9888，直接加1，只有3個。肥嘟嘟。無條件信任，盲盒唔使多介紹。芙蓉綠葫蘆，厚度卡5以上，5.8。正常卡3、卡4。都要去到上次413有冇？上次等小幫手覆，係啦。阿金鳳你問緊我哋啲嘢咧，等小幫手覆你，係啦。呢
呢家我哋做埋下先。 TK 83係9888，芙蓉綠高冰，芙蓉之上冇種水，關鍵就係咪 TK 83啊？TK 83加1呢個係盲盒嚟㗎，呢個係超勁嘅盲盒。唔信嘅可以唔買，冇所謂。但係你收到你會好開心，收到超級開心，好似嗰條鏈咁樣，無敵開心。芙蓉好貴啊，仲要高冰唔係啊，好貴啫嘛，少少貴咯。仲要高冰啊，冇啊，冇咁算咯。係啊，有冇有冇得但係冇啊，冇啊算啦，有係嚟啦，仲要高冰啊，唔講啦，7888，直接打。再等多大家10秒再等多大家20秒。呢個係18K 18K 金厚金真金真鑽雙嵌18K 金嘅真金真鑽啊，對，仲要係真金真鑽嘅雙頭啊 ，TK 83加1。TK 83直接加1。我只係中意黃色喎，你咁叻嘅，唔好事，黃色阿波冇要黃翡翠啊！哇 Carol， 你發達啦，你真係發達啦！唔講啦，即係3位朋友仔，只有3位。葫蘆雙頭係18K 金，仲係真鑽厚裝肥嘟嘟天然緬甸葫蘆 A 貨翡翠，葫蘆啊，葫蘆係貴嘢嚟㗎。直接收單。哇！仲要上面有粒玻璃種嘅，哇！大佬你咁都要同人搶啊？仲要有粒玻璃。